今日我哋就成間公司徹底從江門搬上佛山啦。嗱，依家已經插晒啦，連燈都插埋啦。頭先落樓下食咗個雲吞，個老闆娘問我哋話係咪要搬走啦？我話係啊。佢講咗一句話，佢話咁下次再見你就唔知係何年何月啦，可能呢世都冇機會再見啦。突然間呢，有啲傷感，講實話嚇，心酸。嚟到呢度恩平1年幾啦，喺呢度呢，鄰嚟鄰居亦都識得好多，大家關係都好好。而且呢度呢，我哋付出咗咁多心血同埋感情喺入邊，話搬走真係有太多太多不捨。不過我始終相信嗰句話，人呢一生所遇之人、所經之事、所留之遺憾，都係應該去經歷同埋注定嘅。不必難過，山水一程，人各有命。我哋佛山見，相信未來可期，一齊加油！小樂樂傳媒有限公司，從此江門冇啦嚇，佛山見。